就唔係福建嗰間啊，鑽石山廣場啊。咁咧下午茶睇啲，就2點開始喺午市套餐。然後啲high tea set 有一 set 嘅78蚊2個人，唔使諗。然後呢啲就午市啦，呢啲嗱有啲孖寶啊，乳鴿38，係嘛？炒粉麵。然後呢啲就頂點變中點。然後就呢啲特價點心啦，即係平過平時。咁咧有啲仲更加平嘅，更加平咧就係嗰啲孖寶啊，有啲孖寶啊。咁你就2碟，即係叫2味。咁咧就嗱要即2味40蚊 ，OK。戒指上係咁。呢個就係早午茶嘅分別啦。乳鴿38，呢啲炒粉麵，長腳蟹，呢啲晚餐啦，1斤。388,298，優惠價。好，睇下啲嘢嚟到對唔對版。